嗱，又按售完啦嚇，3至4人單位，居屋咧嘅380尺，咁啊睇下呢嘅兩房大廳嗰個簡約風 ，OK？ 其實呢一個咧都係麗柔風嚟嘅，咁咧佢一樣做咗岩板牆，咁玻璃間房，咁做翻一個飾櫃，咁呢一個咧又係岩板牆，咁簡簡單單。但係咧呢一個顏色嘅配搭咧真係好舒服咁麗柔風做翻木紋嘅地磚然後咧一個咁嘅獅子櫃，咁飯台，咁因為咧佢做咗個茶几，咁呢一個咧嘅大兩座其實都1.8米嘅啦。咁因為佢做咗個茶几，所以呢邊咧個飯台咧會窄少少。但係你擺翻張長凳就冇問題嘅咯喎，咁一樣都好闊嘅，好舒服。咁所以咧各配搭方面咧，即係大家要厚啲心思咁再望一望佢聽，舒唔舒服啊？靚唔靚啊？咁望多下啦，咁都偷位出嚟呢一度，偷咗出嚟呢一度咧，咁做一個雜物櫃，咁又一個玻璃櫃咁平時呢度擺下花。咁你咧就唔中意擺高花嘅，咁又做個玻璃櫃咯，做玻璃櫃都好靚。咁佢廁所嘅廁所嘅透分位出嚟，咁做一個咁嘅電視櫃，好唔 OK？ 咁睇翻一個嘅間房啦，個廳間房啦，做咗4隻半床，咁然後咧都還一個化妝台，咁上邊化妝櫃咁咧嘅呢個咧嘅客咧嘅特登配翻張凳，咁活動嘅凳都可以咁嘅，但係呢個要加錢㗎。咁咧嘅油壓床咁咧做個衣櫃，咁呢個衣櫃咧嘅1.8米嘅衣櫃足夠兩公婆啦，係嘛？咁睇翻個指人房先，咁指人房5隻床，咁咧嘅7尺大衣櫃。7尺大衣櫃咁然後咧呢一個都有乾坤嘅喎，咁呢一個咧佢屋主自己諗，呢個都幾有諗頭。咁因為點解咧？呢度咧嘅雙面櫃，後邊做層板攞嚟接衫，前面攞嚟擺下公仔，咁咪幾好啊！擺絲咁乜都得，咁所以咧又唔嘥咗後邊嘅櫃攞嚟擺接下衫咁一張5隻床。好唔好嘅咁然後再睇多次嘅廳，舒唔舒服即係好溫馨，即係好舒服。咁睇翻個廁所啦，咁廁所又咁偷位出嚟啦，上面又做翻一個燈槽，咁做翻嘅趟門啦，廚房，咁睇埋廚房啦，個趟門。一個 U 型嘅櫥櫃，呢一個岩板，好唔好嘅？咁嘅廚房正唔正？咁有啲人係做個粒咯，有啲人做翻出嚟。咁我中意做出嚟嘅。咁呢度又有櫃，咁上邊又有櫃可以擺嘢。咁又有廁所啦。廁所而家係咪好多人咁做咧？個個都跟我哋啦，抄作業啦，唔緊要嘅呢就係關生，咁馬桶喺中間，咁呢個位置係咪好大？係冇闊落啦。咁3趟門呢個增加個闊度咯多謝大家。